大家歡迎收看呢條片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 Minecraft，咁我哋就會去 mining 我呢個 Diamond Pickaxe， 我就新整嘅。咁唔好等啦，我哋就快啲落去啊！好似行啦，我入面仲有嘢，其實。我想你睇下我嘅皮膚，你睇下，好靚。咁暫時而家冇嘢，咁我哋直接 dig straight down， 就係希望唔會跌咗落岩漿，但係我有 keep inventory， 所以嗰個就唔會係問題嚟嘅。等等，算啦冇啦，快冇啦，咁繼續落去啦。冇，好快好快！我啱喺度咧見到一個。我去！哇！我去！哇！冷靜啲啦，大家。哇！咁我就唔會落去嘅。咁我就會行呢邊。下面太危險啦！成粒骨頭路要落去啊！我死得啦！頂你！係咪搞錯啊？算啦。OK。等陣，係咪有得 breed 啊？喂，因為而家有4個，咁條片到此結束啦，拜拜。